去到6月20號啦，我哋地點就係麗江嘅古城，呢度古色古香啊，就好似去咗 TVB 嘅古裝街一樣，但係更比 TVB 古裝街裏邊嘅嚟得更加真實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有好多年嘅歷史，而且都係國家極度重視要保護嘅嘢。呢度會見到好多東巴嘅文字，就好似呢個咁樣啦。其實就等於象形文字，就需要你買咗個牌。你睇下附近周圍嘅環境，好難以相信呢個時候原來仲可以 keep 住呢咁古舊嘅建築物。琴晚你瞓到間酒店好靚，一個套房都只不過係30蚊，雖然個廁所要係公共，同埋熱水供應有啲問題，不過瞓到景都已經夠咗啦。睇下嚟到雲南，我最想做嘅嘢就係食雲南米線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米線啊，但係暫時都仲未食到。同大家一齊遊歷下先。呢個粑粑咧好出名嘅，你柳樹。睇下啲日仔衫，雲南咧聽講係一個最多少數民族嘅一個 city 嚟㗎，好得意啊！睇下花角客棧，其實都好多㗎，好多啲酒店嘅名咧都用客棧嚟形容，同埋好多嘢買啦。但係其實我冇乜錢㗎啦，似乎我冇錢翻香港㗎啦，要碌卡翻香港買機票，好炒。不過都值得嘅，咁難得嚟到呢度。睇下好多好特色嘅嘢，我發覺我中意呢度多，我中意拉薩。sorry， 拉薩係普通話嚟，同英文廣東話係拉薩，已經 mix 咗啦。普通話係拉薩，英文係拉薩，我呢住啲，哈哈，好搞笑。好啦，影住咁多先啦，我諗大家都中意呢度，中意到死㗎啦。因為我都真係 OK 中意呢度。